垃圾，冇諗住死啊！有排玩啊！走。你出拳打我，正拳係咁出嘅，繼續練習。由手指尾開始。逐隻手指咁捏埋佢，然後手指公包住佢哋，再擺喺腰嗰度轉出嚟，呢個就係正拳。試下。轉出去啊！想唔想試下？而家開始練習雙人對打。你同艷狗打，艷狗出嚟。唔得㗎，我唔夠佢打㗎。你唔試啊？點知你拳頭裏邊嘅係神，一係鬼啊！還手啊！還手啊！正哥，上次咧唔會嚟嘅啫。彈開！我以為識少少空手道，我哋就會驚你。你今日死梗！打交最緊要清楚自己喺個咩情形之下，係1對1啊，定係1對10？首先唔可以諗住逃避，因為一走你就一定會輸。所以第一時間就要出手。然後拖散對方，跟住逐個擊破。到最後，就要揾出佢最好打帶頭嗰個出嚟，搞掂佢。其餘嘅人就會驚你。插眼、打喉嚨、踢下音，乜都得。你教成島亮學識空手道，係因為你覺得佢同你好似，大家都犯過一個唔可以原諒嘅錯。但係黑川先生，成島亮係唔應該再生存落去，呢點你好清楚。我唔會俾我自己死喺呢度噶。解決咗佢，我可以幫你提早離開呢個監獄。你使邊度呢一樣？
出到去你都生存唔到。個客打嚟投訴你打佢，你傻咗啊？唔關你事。你以為你大佬啊？你鴨嚟嘅啫。我今日代表番龍會嚟呢度拜候你嘅。唔該晒，望月先生。請問新番龍會同我哋本會有咩區別？仲有，你哋嘅政權係點出嘅？如果你想嚟請教我嘅，三千 yes。食緊自己，做到打屋企，媽媽死緊你。新番龍會嘅招數，原來係學嚟俾人打嘅。望月，要打就揾同級數嘅打。新番龍會，以為可以贏到我啊？我差啲殺咗你。你喺出邊同人講你係我徒弟，我冇收過你喎。一擊擊中對方嘅要害。你真係講得偉大，你係想利用成島亮等死喺擂台度，最後得益都係你自己。有啲嘢你一定要還返俾我。起身！點到即止。師傅，師傅，師傅，師傅！你唔會再睇得清楚呢個世界，學下點為民主。師傅，對唔住。師傅，我想同程島亮打一場，請你破例。好，但係你一定喺台同我打死佢。得，拍咗佢啊！類固醇嚟嘅，不過會有後遺症。首先係肝，然後心，跟住腦、神經。
妄想、抑鬱、幻覺、狂躁，乜都齊。你要克服你嘅恐懼，你要打。好襲我！呢招叫仙。6, 7, 8, 9, 10. The winner by knockout, Sugawara Naoto! Hello!